知大家有冇諗過實現細個嘅諗法或者小玩意呢？喺早幾年前就有品牌以小朋友嘅意念做藍本，將童真融入喺手錶入邊，推出咗一款充滿童真嘅水晶木馬腕錶系列，一度成為城中嘅熱話。而最近呢個品牌又有新產品推出咯，唔知俾唔俾到驚喜大家呢？ James 啊，不如你介紹下你哋手錶品牌嘅歷史啊！好啊，其實Gardi Scorpio 咧就喺2005年嘅時候咧就喺法國嗰邊正式成立嘅，咁就喺2006年左右啦，就喺意大利嗰邊咧就會正式有個gallery 係出現咗啦，就設計廊，咁就正式將我哋嘅錶咧就放喺咗我哋喺意大利嗰邊去正式展覽出嚟。咁到2009年左右啦，我哋就正式12月就正式帶佢嚟香港度，咁就登陸香港，咁就直到而家為止。一般嚟講咧，我哋fashion 嘅手錶咧就可能你會見到唔係圓就係方嘅，而我哋 Gardi Scorpio 咧設計師就用咗一份童真去設計呢隻手錶，所以你會見到咧我哋手錶係完全立體形狀啦，而且會將佢心愛嘅玩具融入於我哋嘅手錶當中，咁所以我哋嘅錶咧喺外表上已經係好特別嘅啦。另外咧，我哋嘅內裏可謂叫做內外兼備，我哋內裏咧仲係用咗瑞士製造嘅機芯啦，跟住全手工製造嘅Swarovski 嘅水晶，跟住再加埋呢個藍寶石嘅鏡面，鑲嵌出一個內外兼備嘅手錶，而且我哋嘅手錶咧仲係瑞士製造添。頭先啲錶真係好靚啦，令到我有翻去童年嘅感覺，勾起咗好多美好嘅回憶。原來一個普通嘅諗法咧，只要加少少嘅心意咧，都會變成咗一個好靚嘅錶㗎咯。大家咧不妨回憶翻細個嘅諗法，加翻少少心意同埋創意，話唔定咧都會整出一款又靚又實用嘅嘢㗎喎。